邊個唔中意住大屋啊？呢個面積段137平方係好靚，但係佢個客群咧會諗住，我想住一梯一戶嘅板樓戶型，嗰啲先叫真正嘅改善㗎嘛。所以咧，將137呢個戶型咧就直接 pass， 直接去睇142呢個戶型。嚟到呢個01呢邊嘅戶型129，亦都係本地客戶最中意嘅呢個戶型啦。係啊，4間房嘅南北通嘅雙陽台嘅戶型格局。加推嘅時候咧，第一個星期所有基本上比較好嘅樓層咧就秒晒㗎啦。咁我哋入嚟睇睇佢呢個戶型咧有咩優勝之處啦。然後你睇下呢個門咧，子母門嚟嘅。咁我哋入到嚟呢個位置咧，仲有呢啲收納櫃嘅空間啦，比頭先嗰個103嗰個面積嘅收納櫃嘅面寬咧會大啲嘅。咁然後右轉咧，就睇到呢邊客廳、餐廳雙陽台嘅南北通嘅陽台個位置咧，佢其實朝向咧同隔離嘅104平方呢個戶型咧係一模一樣嘅。嗱，樓層越高，佢景觀就越好啦，呢啲唔使講嘅。陽台呢個面積段咧，亦都會較104嘅咧會大啲咯。好，我哋睇翻呢個餐廳嘅位置啦，佢係獨立一個餐廳嘅位置嚟嘅。而廚房咧個長度亦都係非常之闊綽，我最滿意嘅就係呢個冰箱位啦，呢啲先係正經嘅冰箱啊嘛，雙開門嘅冰箱完全唔需要就住個空間嚟嘅。煮食爐、抽油煙機，一個大嘅獨立星盤係好好用嘅，仲有呢個洗碗機嘅。即係解放雙手啦，仲有呢邊北邊嘅陽台，我哋睇一個景觀先。望內園嘅前面呢棟咧就係9棟啦。目前我哋示範單位呢個咧就喺8棟，9棟咧就係明年年底交樓嘅，應該會提前會交嘅。打開咗呢邊嘅陽台，一咁連通之後咧，空調電費都慳翻嘅。餐廳同客廳咧分別係有2部風管機嘅。接住落嚟咧，我哋入去居住嘅空間睇睇啦。嗱，呢一排呢啲西門子嘅控制面板。然後2台風管機嘅控制開關喺呢度，睇下第一間客房係點樣先。哇！呢個空間真係夠晒富裕啊！而且佢哋客房咧，佢就唔用中央空調，係用呢啲單獨嘅掛機代替嘅。再睇下對面嗰間客房，稍為細啲嘅。其實呢間客房嘅面積同104嘅朝南邊嗰個細間房嘅面積亦差唔多嘅啫。然後呢邊咧就係公衛嘅，睇下呢個長度啊！你滿唔滿意啊？洗手盆嘅長度會更加長嘅。好，再睇下第3間客房又係點樣嘅先。空間亦都唔將就㗎。呢間房咧應該就係採光啊同埋空間嚟講咧取得一個平衡嘅。跟住我哋直接咧去主人房嘅套間係點先。入到嚟之後左轉呢個門咧，佢係唔會對住床頭啊、床尾啊，完全唔會影響。主人房嘅衛生間咧就相應嚟講冇公衛嘅咁大嘅，但係佢採光亦都 OK 啊嘛。主人房270度嘅飄窗，個朝向同客廳陽台嘅朝向係一模一樣嘅，即係你起身咧就望到太陽㗎啦。所以點解呢個戶型咧銷售速度係咁快啊？西區嘅改善客戶實力係非常之強嘅。呢種中等面積嘅大戶型，基本上佢哋會好快咁落手嘅。目前嚟講，剩餘嘅貨量咧集中喺20樓以上嗰啲樓層咯。OK， 呢個129平方嘅戶型咧，亦都係參觀完畢嘅。跟住我哋直接去睇137平方4房嘅戶型啦。基本上就係呢啲子母門嘅大戶型嚟講，電子門鎖啦，然後呢啲收納櫃嘅空間，基本上同129嗰個面積段咧就差唔多嘅。只不過佢入門之後咧，左轉呢度係有間客房嘅，跟住入嚟就見到係客廳同餐廳，又係南北對流嘅一個雙露台嘅戶型。我哋睇翻呢個陽台先啦，從陽台出嚟咧，直接面水噶啦，因為前邊咧有一口泳池嘅。我係好中意朝南見水嘅呢種戶型，而137呢個戶型咧，同出邊嗰啲板樓嘅大面積142、175嗰啲戶型嘅朝向係一模一樣嘅。137亦都係成棟樓入邊朝向最市正嘅戶型。跟住我哋入翻嚟客廳啦，然後到餐廳啦，分別都有2台風管機嘅。睇翻呢個廚房，改善面積嘅廚房空間咧係一啲都唔妥協嘅。嗱，呢啲雙開門嘅冰箱就可以好有尊嚴咁樣擺喺呢個位置啦。煮食爐、
抽油煙機，呢度就洗碗機㗎啦。而呢度咧有一個大嘅獨立星盤，而呢啲位置咧就更加富裕啦，可以擺好多小家電啊，或者係烤箱啊。然後呢邊咧有一大面嘅窗口，呢個廚房嘅空間啊，真係可以同時容納4到5個人喺度幫手做年夜飯啊，一啲都唔狼狽嘅。咁嚟到呢個朝北呢邊嘅陽台啊，我都唔可以叫佢係小陽台，因為佢呢個陽台同104嘅正陽台咧係一樣咁大嘅。嗱，我哋睇翻出嚟呢邊咧就係內園景啊，呢邊都有一部分嘅道路嘅景觀嘅。行翻入去睇睇嗰個客房嘅空間又係點樣嘅先。嗱，左邊呢個咧就係朝南嘅第一個客房啦。呢個空間唔使講啦，有回音噶啦已經。嗱，第二間客房就係朝北嘅，稍為細啲。佢係做掛機嘅空調嘅，然後呢個係客衛嚟嘅，大面積嘅戶型咧，呢啲洗手盤闊度咧係相當之舒服嘅，就唔需要話就住啦。嗱，咁住打開水龍頭啲水就濺留喺呢度，佢唔會話咁容易咁樣去濺出嚟咯。轉個位入到嚟呢個就係主人房套間啦。呢個主人房套間同樣亦都有270度嘅飄窗嘅，嗱，呢啲係用石去鋪嘅。嗱，再轉過嚟睇睇，哇！呢個同隔離嘅129平方多咗個空間係去咗邊度啊？就係呢啲位置啦。呢度咧完全可以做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而且咧佢有南北對流嘅。如果做咗個衣帽間入邊咧，完全可以達到你嘅通風條件嘅，即係唔會話呢啲衫褲啊噏住喺入邊咯，喺個衣櫃入邊。跟住呢個動線，然後嚟到呢個主人房嘅衛生間。呢個主衛嘅空間咧，同客衛嘅空間幾乎係差唔多嘅。而且佢而家啲新嘅設計咧，佢個衛生間嘅門都唔會話對住呢啲床頭啊、床尾啊呢啲嘢，完全可以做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咁樣同你呢個客房嘅空間咧係完全隔離嘅。137呢個戶型咧，我哋就參觀完畢㗎啦。咁邊個唔中意住大屋啊？呢套137平方，我哋計翻個總價嚟講咧，基本上都係接近190萬嘅啦，比較接近板樓一個面積段142，所以咧導致137呢個戶型咧，佢其實唔係特別暢銷嘅，因為佢有咗呢個預算嘅客戶咧，佢會諗住我想住一梯一戶嘅板樓戶型，嗰啲先叫真正嘅改善㗎嘛，所以咧將137呢個戶型咧就直接 pass。點解佢哋更加中意142嘅尊貴感啦？咁我哋而家去睇睇先。OK， 我哋上到嚟呢個板樓142平方嘅示範單位嘅樓層啦，而隔離嗰個電梯亦都係對應嘅另一套戶型，中間係連通嘅。呢個位置咧係走貨通道嚟嘅。咁我哋而家咧就睇清水房啦，唔睇示範單位，因為佢其實都或多或少會做咗啲視覺嘅遊戲啦。咁樣其實同137咧面積段差唔到幾多，可以講係大同小異啦。咁我哋入到嚟之後咧，左邊咧有一個咁嘅客房嘅，而呢個客房咧佢係連通住嗰個陽台嘅。142平方，佢最大嘅特色，除咗獨梯獨戶之外咧，佢就係一個超級長嘅陽台。嗱，我哋睇下呢個客廳嘅面積咧，同137平方個戶型嘅客廳咧差唔到幾多嘅啫。主要係在於呢個陽台嘅闊度係咪好舒暢啊？而且呢個7棟咧，可以講係喺成個小區入邊樓王嘅位置啦，朝向又係十分之市正嘅。嗱，呢啲中央空調啦、風管機嘅。嗱，呢啲餐廳位置其實都同隔離嗰137咧大同小異嘅。嗱，呢個係客衛嚟嘅。其實真係差唔到幾多嘅，主要係差別咧喺主人房個套間啦。只不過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我哋一開門就望到呢個主人房嘅衛生間門啦。然後呢個位置咧同樣可以做一個巨型嘅步入式嘅衣帽間，亦都係南北各有一面窗嘅270度嘅飄窗位啦。呢個位置擺2米嘅 king size 嘅大床，綽綽有餘嘅。呢個收納空間完全係足夠嘅。呢個143平方呢個戶型同137平方個戶型有少少重疊之餘，佢優勝之處當然係獨梯獨戶嘅呢種尊貴感啦。而且佢個陽台嘅闊度亦都係相當之長嘅，亦都有啲客戶咧直接就將呢個封窗啦，然後將呢個客廳推出去。咁你成個客廳個空間係相當之霸道嘅，用嚟接待賓客嘅時候咧，一入到你屋企嘅客廳咧，會覺得哇，真係好富貴啊嗰種感覺啊！而且你呢個朝向，除咗望內園之後咧，呢邊咧仲有河景。因為呢啲板樓嘅小高層咧，洋房基本上最高嘅樓層就係17層嘅啫。
所以咧基本上好難講話睇完整嘅呢啲黃楊河嘅河景啊，呢樣係只能夠話取捨啦。主要係呢度嘅通透感帶嚟嘅呢份尊貴嘅感覺。我哋從呢個7棟嘅板樓戶型落咗嚟啦，而家咧再睇睇有冇再大啲啊？175平方嘅戶型又係點樣嘅先？